Hello，大家好。呢段片呢，想介紹，當我哋配合萬金油同埋飲白醋呢兩個療法，去防治上呼吸道感染嘅時候，咁飲酒個份量點樣呢？我自己就係、如果係酒精含量係大約12% 左右嘅酒呢，不論白酒或者紅酒都得嘅。咁個份量就大概係咁樣啦。呢度大概應該係150毫升到啦，係啦。咁係150毫升咁嘅份量飲3杯咯，係啦。咁你係啦，總之咁嘅份量係啦。而家我呢個斟咗係白酒嚟嘅，咁就飲3杯係啦。咁如果大家手頭上係冇12% 左右酒精12% 左右嘅酒，而係有啲高酒精含量啲嘅酒，比如話威士忌啊、白蘭地咁佢哋個酒精含量係40% 左右噶嘛。咁嘅酒呢，你飲一杯咁嘅份量就差唔多噶啦。呢度大概係啦。我啱啱呢個我隻杯啱啱轉倒走咗啲白酒，轉咗做白蘭地係啦。大家一個份量係啦，係啦。我自己飲酒個份量就係咁咯，咁就配合埋吸萬金油同埋飲白醋咯。